如果一個人食飯會唔會有選擇困難症啊？用50-60蚊又要有營養，究竟可以食到乜？姑姑咧今日咧就用 AI 智能配搭營養3餸飯，同大家一齊分享。同大家分享嘅係一間健康新派嘅外賣餐食店啊，個名叫做 Nutribit 為小飯。鴻福堂呢就係 Nutribit 嘅特約取餐點，大家訂餐嗰陣時就可以睇下邊個 location 啱你哋啦。鐵素為小飯究竟有幾健康啫？價錢又點樣啊？嗱，大家不如睇下以下嘅資料。Nutribit 為小飯有即時點餐同埋 AI 配餐嘅功能。訂餐網頁嘅下方就有個 AI 功能，大家點擊入去嗱，呢個位置 Nutribit 嘅營養師即時問咗幾個問題，我就選擇咗減肥飲食方案。每個人嘅性別啦、年齡啦同埋體重都唔一樣，所以咧就必須要填一啲資料。我就填咗一啲資料，睇下佢幫我配到啲咩餐出嚟先。知道每一日攝取嘅卡路里幾多，但係又點配每一餐呢？ AI 配餐功能呢就會幫你配到餐噶啦，就好似我咁樣啦，我就點咗2餐，佢就做咗2個餐嘅方案俾我，補晒所有卡路里，價錢表都有埋，平均一餐都係60零蚊，就搞定3個餸咯。喺個網頁點餐嘅時候，每個餸都會有價錢啦，當然，但係咧每個餸都有卡路里嘅成分，大家可以依據自己需求嘅卡路里就去點你自己中意食嘅餐食，真係好方便咯。今日咧我就訂咗2餐，返去開餐先。正咁啊，裏邊咧全部都係呢個原來係補品。總共咧我就點咗8盒啦，咁啊纖維食嘅有3盒，咁啊protein咧就有3盒。每一個餸嘅外包籤咧都標注得好清楚，所含嘅蛋白質啊、卡路里啊、脂肪啊等等嘅規格。食之前咧叮佢1分鐘，搞掂有得食啦。先試下個牛肉粒先，呢個牛肉粒咧就係黑椒嘅嚇。OK 喎，正常咧翻蒸咧就都會硬啊嘛，但係冇咯，係咪？我最中意唔係太鹹嘅嘢咯，試下呢個蝦先，夠唔夠脆先？OK 喎，又係夠脆喎。條菜咧就咁，因為嚟嗰陣時咧青咪咪嘅綠色嘅，青綠色嘅，因為我翻蒸過啦，始終青菜類嘅嘢咧，大家就真係唔好翻蒸過啦。訂餐嗰陣時，大家亦都要留意一下啦。睇到啲食物咧，近鏡頭俾大家睇下先，好油㗎，係咪啊？佢煮得控制個火候控制得幾好，唔錯。冬瓜唔使諗啦，好入味喎。蛋啊就咁，嗱呢個蛋羹其實就係蒸蛋，送飯咯，可以送白飯咯，但係佢呢個冇白飯喎，佢啲碳水啦全部都係一係五穀飯啦，咁啊好似呢啲咁樣啦，呢個咧係牛肉飯啊，因為 OK 啊。嗱，大家啱啱都睇到，我就食咗為小飯嘅菜式啦。咁咧，其實為小飯咧有成50幾種唔同嘅即係菜式啦。其實大家穿插嚟食啦，2個禮拜咧都唔會重疊㗎。新人優惠，咁咧我咧就係新人嚟嘅，咁我朋友介紹咗俾我咧，我就用咗佢嘅優惠碼。咁我依家咧就 set up 咗呢個新嘅優惠碼，嗱就係我嘅英文名 Parma Sheraton。大家可以上 Nutribit呢個訂餐嘅網址，打手機號碼同埋我呢個 Parma Sheraton 嘅優惠碼，你哋攞到新人優惠2張50蚊嘅優惠券去訂餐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嚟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仲未訂閱鐵索高高小姨媽頻道，請你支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、留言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